講到香港掃街，點可以唔入嚟元朗啊？一次過掃爆8間街坊帶路嘅高質地道小食啦！最後仲會介紹一間泰國餐廳新推出嘅兩餸飯，都係38蚊咋。想知邊8間就睇埋落去啦。第一間就叫做天虹燒鵝，環境呢係冇裝修可言嘅，鋪頭呢亦都係非常之細，咁就除咗室內呢，佢就室外都有幾張台嘅。咁佢最出名呢，一定係食佢嘅即燒燒鵝啦。咁我每次嚟呢，都係一定食佢嘅燒鵝飯或者燒鵝奶。佢一碗份量呢，個燒鵝份量都係非常之多嘅，咁都係62蚊啫。同埋每次食呢，佢啲燒鵝都係熱辣辣嘅，啱啱新鮮出爐。但係記得呢，如果食埋佢燒鵝呢，記得要早啲，因為佢呢都好快會賣晒。第二間呢，就係叫禾苗記包點，咁喺元朗呢，佢好似有幾間分店嘅。咁佢咧最出名就係佢嘅生煎包同埋鍋貼，咁我哋咧就嗌咗20蚊有3隻嘅生煎包啦。咁佢外皮嘅底部咧煎到非常之香脆，同埋佢嘅肉咧係大大嚿啊，同埋有肉汁，非常之好食。第三間咧就係朗平魚肉翅，我相信應該好多住元朗嘅朋友咧都聽過嘅。咁佢咧淨係賣3樣嘢嘅啫，就係生菜魚肉啦、魚肉翅同埋2溝。咁記得咧佢係每晚6點鐘先開門嘅，同埋佢可能不定期咧都會休息，咁大家咧都可以上佢個 Facebook 可以留意翻佢嘅更新啦。咁呢檔魚肉翅咧其實都開咗好多年嘅，咁佢都有搬過唔同嘅地方。咁今次咧我就買咗一碗生菜魚肉大碗啊！你睇下幾大碗幾足料，佢嘅魚肉咧係我食過最好食嘅魚肉嚟嘅。但係記得咧佢係冇堂食嘅，係得外賣嘅咋。同埋佢仲會附送一個辣菜脯啊，都真係幾辣噶。第4間咧就叫做全面世家，咁佢咧又係一啲超級唔起眼嘅鋪頭嚟嘅，咁係專食啲牛腩啊、牛尾嘅粉麵檔嚟嘅。咁我哋咧就外賣咗一個牛尾湯嘅飯，咁佢咧超多牛尾啊，同埋仲有啲蘿蔔，咁佢嘅湯底咧係清湯嚟嘅，咁就非常之清香。但係咧好多人咧就話佢好似有啲味精，食完都有啲頸渴嘅，但係又真係好好飲。你睇下幾多嚿牛尾，價錢好似係50零蚊一碗度啦。呢間咧真係好傳統嘅粉麵檔嚟嘅。你睇下啲牛尾真係滿滿嘅骨膠原啊！第5間呢，呢間就叫做上湯雞。咁餐廳咧主打就係砂鍋雞嘅粉麵啦。咁價錢咧大約有60幾至100幾蚊都有喎。咁今次咧，我阿媽咧就嗌咗呢個沙煲雞湯翅配呢個伊麵，咁我咧就配呢個米線嘅。咁伊麵咧仲要係唔使加錢喎，係連埋個沙煲一齊上嘅，所以咧熱辣辣啊！同埋咧可以嗌佢走空，咁佢走空咧今次好好嘅，就俾咗啲髀我哋。啲雞咧係非常之滑嘅。平時出邊啲餐廳咧，通常如果轉伊麵咧就都要加錢，咁但係佢呢間咧就唔使加。你睇下仲有份量都係幾多下嘅。啲雞咧仲要起碼都有5、6件啊。另外咧佢個湯咧真係超濃超香，每次嚟咧我都差唔多飲晒佢啲湯。睇下佢真係有翅喺入邊嘅，仲要都唔少喎，嗰啲翅，同埋都唔算細。你睇下都起碼有成4、5嚿翅喺入邊，同埋仲有啲金華火腿啦。個湯真係好濃郁。咁而家天氣熱咧，大家都可能唔想食嗰個砂鍋嘅，咁佢咧都仲有啲醉嘅系列啦。咁我哋今次呢個就泡椒豬手配呢個牛尖嘅。咁亦都會配一個超濃郁嘅雞湯嘅粉麵啦。佢嘅豬手份量都正常嘅，都有大約4、5嚿到。但係重點咧，佢豬手同個牛尖咧係好入味嘅。你話辣咧又唔會話太辣，味道咧就啱啱好。第6間咧就叫家發小食，咁主要咧係食雞蛋仔同埋格仔餅嘅。咁我咧就嗌咗呢個豬柳蛋嘅雞蛋仔。咁呢個雞蛋仔咧係我哋食過咁多間係最好食嘅。佢嘅外皮咧夠晒香脆，咁同埋咧佢又鹹又甜，但係又好出奇地夾喎。另外咧我哋都嗌咗呢個開心果嘅雞蛋仔，咁但係我哋就覺得麻麻地，可能佢乾咗啲。我哋都係中意食翻呢個豬柳蛋好食啲。
第7間呢間叫金蘋果餅店啊，咁亦都係我諗好多街坊都聽過嘅。咁呢間呢餅店呢，就已經開咗超過40年。咁佢哋嘅招牌呢，就係呢度嘅傳統鮮芒果忌廉蛋糕啊！你睇下咧，平日呢都已經訂滿晒啲1磅2磅裝嘅芒果蛋糕。如果到節日呢，佢啲母親節啊、父親節呢，更加係排長龍。佢仲有好多舊時嘅傳統嘅麵包啦，價錢亦都好實惠嘅。我見到呢個炸咖喱牛肉包好吸引，都係7蚊個啫。咁我哋咧都買咗2件芒果嘅切餅，可以試下18蚊一件。咁佢咧真係好多芒果啊，同埋啲芒果咧好甜，同埋嗰啲 cream 咧又唔會好甜喎，同呢個芒果係非常之夾，食落咧真係滿滿嘅童年回憶啊！最後一間咧就叫做君悅泰國美食，咁佢咧本身係一間泰國嘅餐廳，佢喺一個冬菇亭入邊嘅。咁係一個好舊式嘅餐廳啦，咁佢近排咧就做埋呢個泰式2餸飯喎，咁竟然咧價錢都係38蚊已經有2餸，咁佢啲餸咧就雖然唔係好多，可能大約有10款11款到，咁佢咧基本泰國嘅餸菜都有啦，海南雞啊、冬陰功啊、豬手啊，同埋咖喱都有嘅，同埋咧如果你唔要飯嘅話咧，可以轉炒河俾你都得喎。同埋咧，我哋見佢匹咧，佢都係好多餸嘅，一啲都唔會就住。喺呢度有我最愛嘅香葉肉碎啊！你睇下佢匹嘅份量都好多下喎。我哋另外咧就嗌咗呢個排骨啊，都好吸引。蒜香排骨，佢出面咧仲有個檔口仔賣啲鳳爪啊，同埋啲泰式甜品。咁我哋咧就嗌咗2盒嘅，咁一盒咧就叫咗個冬陰功，咁佢冬陰功入邊係有雞翼啦，咁呢個係另外嘅泰式雞翼。咁佢冬陰功咧，我哋覺得好好食，好入味。咁我哋就唔要白飯，我哋就要咗炒河粉。咁炒河粉都炒得 OK 嘅，但係個雞中翼咧就麻麻地，就唔太夠入味啦。另外嗰盒咧，我哋就要咗白飯底配呢個肉碎飯同埋呢個炸排骨。咁佢炸排骨咧都炸得都 OK 嘅。另外咧仲俾咗2隻半邊嘅鹹蛋我哋喎，但係咧值得一讚咧係佢嘅肉碎啊，炒得非常之香，餸飯真係一流。以上8間呢，就係我今次精選元朗美食嘅名單啦，唔知邊一間最吸引你呢？元朗呢，真係太多隱世嘅美食啊！如果你仲有啲私藏元朗好食嘅推介，記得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啊！下次可以再同大家去試食，拍完片再分享俾大家聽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！中意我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小正大路。